家呢個年代咧，打嘅模式咧就係用無人機，用一啲比較輕騎嘅武器或者叫做機啊、艦啊，即係要轉身快嗰款嘅。咁所以啲傳統嗰啲大件賣到好貴嗰啲咧，其實就冇咁着數嘅。即係你講緊做戰機啊、F-35啊，咁每件賣得貴，但係慢慢我睇個發展可能唔係好係行向呢個方向咯。咁同埋軍工咧有另一類咧就係專係做導彈啊嗰啲嘅。咁我唔知你呢度 cover 咗幾多啦。但係如果佢本身佢係做機嘅多過做彈嘅話咧，就似個冇咁着數。所以你睇下佢做咩嘢咯。因為慢慢邁向科技戰嘅時候，嗰個玩嘅模式比較唔同啲啊。咁你譬如好似而家咁講，做一隻好大嘅戰艦 OK 嘅，即係你一隻戰艦當然賣好貴，但係人哋攞個無人機都射你兩嘢啦，就打沉你一次。所以其實慢慢個打法唔同咗咧，嗰啲軍工嘅類別。